唔怪得知大家都話咧，湘菜係最容易送飯食啦。咁喺深圳到底有冇好食嘅湖南菜呢？咁一陣間咧去試嗰間咧就係一個湖南朋友都推薦我去食嘅湘菜館啊，即管去試下啦。進來發現店鋪的裝修根本不是其他湘菜館能比的。試咗呢個前菜先啦，呢個叫蝦殼，加埋呢個汁，勁似一個荷花，酸酸地、甜甜地，勁開胃，仲有少少辣添喎，同埋咧係勁爽口啊！先來喝杯漂亮特調。好香玫瑰味，清清甜甜，最緊要咩賣相好靚。第一個 mocktail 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試下啲餸啦。葫蘆鵝肝，出邊有少少甜甜地，裏邊咧就好香個鵝肝，冰鎮刺身甜筍。佢真係甜甜地嘅，但係咧佢係一個好清新、好清嘅一種甜，好爽，好似食緊水果咁樣。點完呢個時候咧，又有另外一個味道。玻璃陳皮燒鵝啊，佢係用瓦缸去燒嘅喎。吃個鵝腿犒勞一下自己。好脆啊！佢個皮食落去咧好多燒鵝汁啊！佢個皮咧因為做得好靚，好似玻璃咁一咬就會推開，同埋佢冇咧我哋廣東做嘅燒鵝咁油膩咯個感覺，佢脂肪好似比例會少啲。廣東有啲燒鵝咧佢就唔會興食呢個酸梅汁嘅，呢度佢都有個酸梅汁俾你。我哋香港最中意咧就係用酸梅汁同呢個鵝一齊食。其實呢一間咧就唔係普通嘅湘菜館嚟嘅，咁佢都有啲粵菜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叫佢係粵湘菜館啊。咁可能佢嘅位置開喺廣東啦，所以佢哋做啲菜咧都係有粵菜啦，亦都有湘菜。呢個咧就係一個粵菜嚟嘅，紫蘇焗物椒汁螺絲蝦，個汁整到好味，黑椒汁咧加少少嘅甜味喺入邊。咁啲蝦咧又好新鮮喎，驚單㗎。呢個都係一個粵菜嚟嘅，魚湯絲瓜煮千島湖魚腐，好辣嘅一個名。飲啖湯試下先，哇，好清甜，好香嘅魚味，可能用咗番茄煮咧，跟住有啲清清甜甜嘅感覺喺入邊。呢個魚腐咧做到好似豆腐咁樣咧，勁嫩，好似一個棉花糖嘅，好香嘅魚味。全部喝光。食完粵菜之後咧，我哋飲一杯特飲，呢個咧就比頭先玫瑰咧就甜少少咧，好重嘅橙味啊！試下呢個，你食湘菜我一定會點嘅一個小炒黃牛肉。好香啊！湘菜就係呢啲味道，香香辣辣嗰個感覺，勁有火氣，勁有鑊氣咯。呢個餸咧真係送飯就真係一流，撈少少嗰啲辣椒落去，一定係勁香。唔怪得知大家都話咧，湘菜係最容易送飯食啦。呢個就係乾鍋魚子魚肚，聞到嗰陣湘菜香辣味啊！試個魚肚先啦，好爽口，應該聽到我嗦嗦聲。試埋呢個魚子，咁個魚子一咬落去咧，佢就散開嘅，散開之後咧就係一粒粒嗰個感覺，同埋咧佢係嗦晒嗰呢個汁，好香，好好味，好香。呢個餸，最後咧就食主菜啦。主菜咧個名好長，九香臘米炒貓牙米飯，係咪好複雜啊個名？但得意喎，佢有貓牙米喎，可能佢啲米有啲唔同，啲飯係粒粒分明啊。佢啲飯特別啲喎，長身啲喎，啲白米又煙韌少少啦。但我又試下用臘味飯撈下呢個，我幾好食喎。可能個魚子本身辣辣地啦，飯又有臘味香，就變咗一個香辣味嘅臘味飯，都好食喎。嗰盤湘菜咧，送咩飯都好食。飲埋呢杯特飲咧，完美結束埋呢一餐啦。呢餐真係好滿足啊！可以喺湘菜館咧，俾我食到我中意食嘅又辣又香嘅湘菜之外咧，仲可以食到咁好食嘅粵菜。大家如果又中意食粵菜又中意食湘菜，會唔會嚟呢度試下咧？話知，下次見。